今日咧就嚟介紹下喺 iPhone 點樣可以喺用得到呢個F 系列呢一個嘅Apps。喺我哋個盒嗰度咧都可以見得到呢個二維碼，或者係喺呢個手機直接輸入咗呢一個網址，都可以睇得到以下呢一個咁嘅網頁。呢個網頁裏邊，我哋可以選擇翻係 F， 包括你係136或者係166都可以用得到嘅呢個 Apps。咁我哋選擇翻 iPhone 啦，咁然後呢就會下載翻呢一個喺我哋嗰個 App Store 嗰度，呢個係免費嘅。咁啊，只要你按掣安裝，咁佢就可以安裝咗一個 Apps 喺你嗰個 iPhone 上邊。安裝完咗之後呢，我哋就會喺桌面嗰度可以見得到呢一個咁靚嘅Apps。打開呢個 Apps， 我哋要將我哋嘅 IP Cam 裏邊嗰個 DDNS 加翻落去你呢個 Apps 裏邊，你就可以睇得到嘢噶啦。咁我哋示範一下啦。咁喺呢度撳加啦，然後我哋就會打開咗呢一個 camera 嘅 setting 呢一個版面。我哋只要喺翻呢個 host 呢個位裏邊加翻我哋嗰個 DDNS， 或者喺呢個盒面上面你可以睇得到嘅嗰個叫做 remove access。只不過呢，就係提一提大家，就係話呢，喺你個名嘅中間呢一度加個 DNS 喺呢度，咁你就成個名擺咗落呢度。留意嘅就係你個 port 位，你可以喺翻你嘅查找器可以睇得到你個 port 位係乜嘢，根據翻你嗰個 port 位寫翻呢度。然後下邊就係你個 username， 通常都係用咗admin 啦，密碼係冇啦，咁樣去做咗呢個設定先嘅。咁然後下一個就係 next， 然後見得到你自己個名擺咗喺自己係要再創一個名喺呢一度，然後撳 save， 將佢係保存咗。好啦，今次我哋出翻嚟呢個版面嘅時候呢，我哋就會見到我哋係創造咗個名喺呢度上面呢個位置啦。咁我哋只要撳翻呢一個箭嘴，佢就會出現翻兩個圖示俾我哋。只要我哋選擇一個圖示，就可以會轉入下一個步驟裏邊呢，我哋就可以指揮佢向左向右。當呢個位置其實係空白嘅，係空白呢個位置裏邊呢，我哋只要將手指向右撥啦，向左撥啦，向上撥啦，都係可以令到呢個畫面係 pan 挑都可以嘅。隔離呢度呢，就有一個係online 去拍照，將呢個攞影低入嚟。呢個係拍 video 或者係其他你想聽到嘅聲音啊，或者係講嘢啊咁樣。但係呢個效果麻麻地，因為因應嗰個寬頻嘅線路影響，所以呢就唔好期望太高。下邊呢個呢，就可以呢直接用手動去將佢係上下去轉動，或者左右去擺動都可以。加上若然你嗰個鏡頭係需要調轉嚟睇嘅話呢，我哋可以喺呢度做翻調轉啦，或者係鏡狀反轉啦都可以嘅。咁啊，其他嘅 setting 呢，我哋繼續喺下邊再講一講。下邊呢個 setting 呢，就係睇翻，如果你個光暗唔夠，我哋可以入翻嚟呢個 setting 裏邊去做啦。咁呢度仲可以再調節其他嘅方面。咁你想話睇下呢個其他嘅用途係點樣用法呢？咁我哋可以有一個叫做幫助嘅文件，你可以重新再入去呢度再睇睇究竟係咩事幹，係點樣用呢？咁可以睇翻呢個。好啦，咁如果你話呢個嘢都係唔啱用嘅，咁我哋只要喺上面呢度選擇 delete， 咁你呢就會出現咗呢一個咁嘅符號。大家用慣咗 iPhone 呢，都已經識得呢一樣 delete 嘅啦。OK， 大致上就係咁上下啦。有咩問題下次再講，多謝大家。